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就咧為咗大家拆呢嚿靚嘢，我就叫做旅程咧。我叫做鄧子柔啦。係啊，而家我開始拆咯。我真係我好想要啦。嗱，我有呢幾個嘅，我有睇下先，我有呢個啦，同埋呢個啦，我有好多，差唔多，同埋有呢個啦，同埋有呢個。你攞我試下睇下係咩嚟？我希望啦，其實咧邊個都得嘅，其實我覺得邊個都得嘅，每個都靚啦，係啊，靚就得㗎啦。你冇揀爺爺訂埋個俾你啊！係啦唔好快啲佢俾你，咁咪訂。哇！我屋企有你中意乜嘢係咪要愛嗰啲咩啊？間接嗰啲㗎嘛，肯定唔啱你㗎。睇下咯，睇下有張卡嘅。其實咧呢個應該係深水埗嗰度買。呢個咩㗎？誒，一樣㗎。係有呢個啊？我送俾你。係啊。個公仔咧？呢個我有㗎啦，跟住我就送俾我表姐啦。睇有冇係咪一樣㗎，哇！一樣㗎。啊！送俾你啊！你要唔要啊？送俾你啊！要唔要送？我問你要唔要啊？OK 嘅。點解我收到一樣㗎？嗱嚟咯喎，呢個咧，你睇下咯喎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咧好核突嘅嘢嚟嘅，因為我一樣啦。跟住咧，所以咧我咧就好嬲啊！而家咧我又唔知點擺。一樣嘅咩？係一樣嘅，我有㗎啦。救命啊！送俾你要唔要？點擺啊？其實你要唔要個盒啊？唔要盒，俾個盒我啊！一陣啦。另外個公仔。我想問我點擺㗎？你唔好理啦，佢擺唔到啊！唔好愛呢個嘢啦，你呢個盒俾我啊！嗱，呢班你嗱呢啲嘢俾你，俾你，嗱攞呢班。唔該晒，嚟睇下啦，我個盒咧，我盒俾咗我爺啦，睇下呢個幾靚，要唔要？算啦，唔好咯，送俾其他。你睇下呢個咧，真係超核突，咁一個，我冇，我想要其他㗎，拜拜。